早晨，姐姐你好。早晨姐姐，早晨先生。係啊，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Yulina Indria Irawati。Lina 叫你，好啊。你幾多歲啊？今年34歲。34歲啦。哦，咁你結咗婚未啊？有冇小朋友啊？結咗啦，但係分開。分開，OK，離咗婚。咁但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女。幾多歲？sorry，幾多歲話？13。哦，13歲，OK，都大個啦。好啊，咁你喺香港做嘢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0年。差唔多10年啦，九年幾個月咁樣。咁你都照做咗咁多年咧，有幾多個僱主啊？3個。3個，係3個僱主。好啊，第一次你都係2016年至18年係咪啊？哦，咁係照顧公公同婆婆係咪？照顧婆婆同公公。係，咁佢哋健唔健康㗎？婆婆咧唔健康，公公健康。婆婆，咁你要同婆婆做咩啊？幫婆婆沖涼，幫婆婆做運動。OK，好。咁使唔使即係佢使唔使尿片㗎？換尿片嗰啲㗎？要嘅。OK，好。咁跟住做咗2年就冇做嘅，點解？婆婆咧死咗啦，跟住我咧入去老人院。OK，所以就finish contract 就離開，咁你就揾另一份工，咁就喺大埔係咪？就做咗4年喎。係4年，咁照顧咩人啊？有婆婆同一個先生。婆婆同埋先生，係先生咁有總共係2個人就係咪啊？先生同埋婆婆，好係佢個仔。咁婆婆係健康嘅係咪？都健康。好啊。咁跟住做咗4年唔做嘅又係啦。婆婆死咗，跟住係。婆婆過咗身啦，咁所以就先生唔使要工人啦。OK，好啊，咁到而家咯喎，跟住22年到25年啊，係咪啊？咁啱啱呢個24年嘅時候都finish contract 就再 renew 咗啦。咁照顧婆婆，咁但係點解而家要唔做嘅 break contract 嘅？之前咧，李永蓮咧婆婆幾好嘅。成日都留人，但係冇帶人。而家咧又留又帶人，跟住我好驚嘅，我唔做。OK，佢有打咁先咩話？唔好意思。係啊，我唔做，我自己接幹咋。OK， 因為可能即係婆婆嗰個情緒有問題啦，自己咁佢有打你，咁所以就同先生講，先生都明白嘅係咪？先生。好啊，咁所以你而家想揾個第二份工，好啦，咁你就而家係聽日係咪個 visa 到期啦？係啊，聽晚到期。好啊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幫你再揾僱主啊 ？OK，咁你識煮啲乜嘢餸啊？或者話俾我聽，你識煮乜嘢啊？蒸腰、蒸雞、蒸西瓜、蒸豬肉餅，跟住煲湯。煲湯你煲啲咩湯啊？煲粟米湯，蒸蘿蔔，跟住焗蘿蔔。仲有咧，紅蘿蔔仲有落啲咩啊？落啲豬肉。係排骨。豬骨係。咁仲有咩湯啊？除咗紅蘿蔔，你頭先話木瓜湯係咪啊？有木瓜湯。煮咩？煲咩啊？木瓜。煲花生。雞。花生雞腳。仲有豬骨係咩？同埋有冇落眉豆啊？你話眉豆花生雞腳？聽唔到。係啊，薑眉豆。花生雞腳。OK， 好啊。咁你識啲即係蜜棗係乜嘢啊？杞子係咩味啊？杞子係咩嚟㗎？咩色㗎？即係少細粒紅色嗰啲。係啊 OK， 係啦。啲淮山咧，淮山知唔知係咩㗎？淮山知道，咁長嗰啲。長長地。係啦。長嗰啲。白色。入邊啲白。
係啊係啊，白色嘅。OK， 好啊，好。咁你想喺香港咧工作再做幾耐啊？耐啲。耐啲係啦，因為你都好後生，想賺多啲錢係咪啊？俾女女佢哋係啦，要讀書係咪啊？嗯，好係你咁睇下先。嚟緊你使唔使即係要話翻印尼？而家就可能你要翻印尼先啦，咁跟住就再過嚟啦，係咪？係咁樣 OK。咁如果咧可能人工咧咁可能會 basic 嘅喎，即係我唔知道啊。即係你走咗啦，咁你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冇問題係啦。咁而家有份工咧，咁就係照有婆婆啦，不過婆婆健康，咁啊照顧3個大人，咁就清潔啦，煮飯啊嗰啲咁樣，自己有一間房同埋廁所，O 唔 OK？ OK。好啊，咁我哋試下聯絡僱主啊，唔該晒。係，thank you。唔該，拜拜。